好彩有飯食仔，今日嚟到去銅鑼灣食自助餐，我哋依家食緊甜品啊！頭先我哋食咗好多嘢，我哋入去睇下啦。介紹嘢，例如有好多嘢食㗎，例如有壽司啊、喉公。我後邊呢度仲有魚生啊！好熟嘢啦〜有火腿同埋芝士，有沙律啦，番茄醬都有。我哋仲有5款嘢飲啊！就係自助餐嘅名啦。麵類仲有燒賣同埋奶黃包啊！小朋友最中意就係沙律嘅炸雞啊！你最中意嘅甜品啊？仲有一個仲有朱古力噴泉添啊！餐廳嘅環境好舒服㗎，記得訂閱我嘅白鼠仔頻道，同埋俾個 like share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